離婚係定局嚟㗎啦，姣婆。你做錯嘢，絕對唔諗係自己嘅問題嘅，開口開鼻都係自己，人哋逼佢嘅，我受夠你啊！嗱，姐姐，你自己叫人哋都已經連咗上嚟話俾你，叫佢上嚟講乜嘢嗱？我咁冇可能原諒佢嘅，我話俾你聽啊，你好嘥時間啊喺度。佢自己都已經唔想，即係冇咩好同佢個男仔講噶啦。嗱，佢依家陣已經冇聲出啦，仲有咩好講？連線上嚟都係白唔費。係啊，我唔係喺度推緊責任啊，但係如果唔係我老公成年喺出邊啊，屋企連2萬蚊嗰啲應急錢都拎唔出，我使乜去宵夜檔嗰度打工啊？我使乜仲去睇人哋面色，借啊嘛，可以同人錢啊？老公講啊嘛，冇人叫你去同嗰個男人瞓嘅係咪？你瞓一個，你已經係冇法原諒你自己啦，你仲要瞓2個，啲全部都係佢最親最好咁你講啊，哥哥，咁佢話咁呢啲就係你同我朋友同我姐夫發生關係嘅理由啊！你偷食唔食抹嘴嘅咩？你當我係咩啊？我喺外面搏命揾錢係為咗咩啊？你受咗委屈可以同我講啊嘛，你唔使背刺我啊嘛。我冇背叛你啊，係佢一開始你嗰個朋友啊，賤格朋友，佢一開始扮得好老實㗎，借咗錢就逼我，仲錄埋視頻威脅我。你知唔知佢賤格到咩啊？我上班嘅時候唔俾我着底褲啊，仲塞嗰啲條帶喺我下邊，你知唔知我行路有幾難受啊？呢啲我敢同你講咩？我驚你覺得我污糟咗，將呢頭家毀咗啊！我好驚呢個家毀咗啊！仲有你嗰個姐夫，賤格姐夫，佢都唔係人嚟嘅，佢明明見到啊，仲有用嗰啲保密條件威脅我，逼我，佢哋兩個都唔係好人嚟㗎，我都係受害者嚟㗎，你知唔知？最好人係你啊！你講受害者，你嘅意思話由始至終你都係俾人嚟威脅，係咪啊？你答我係唔係啊？我梗係唔係啦！姐姐，你講起啊，倒數第一咪。姐姐，你幾多歲啊？你咪點解問佢幾多歲？佢30歲做咩啊？30歲會俾人威脅你冇腦㗎？佢就係冇腦啦。你係咪冇腦㗎？你點樣教你啲細路仔啊？你咁嘅智商點樣教細路仔啊？本身就比較單純一啲咯，我係一個女仔，我又驚。單純啊，2個人一齊玩，你仲話單純？1挑2喎，你仲單純？你而家係做咗一樣嘢係男人唔可以接受嘅嘢。如果你單從有另一個朋友或者都仲可以，你今時今日搞到自己咁嘅身世，調轉你會唔會接受？如果你老公係咁，你會唔會接受先？佢單純啊，生咗2個仔又單純咩啊？揾藉口嘅啫。係哥哥，你等我講一講啊！你等我答咗先啦。你啲咁嘅病啊，真係啊，一唔小心啊，全家都會瀨嘢啊！咁你繼續講咯，或者你阿哥哥啊，咁因為佢嗰日連上嚟咧，佢係好誠心咁樣去悔過嘅，係咪啊？直播間嘅人。小圓姐姐啊，即係咁樣啊，就點對悔過都好啦。如果做到咁嘅情分咧，就算係男方嘅，唔同佢再一齊咧，都值得原諒。夢想佢嗰日真係好乜嘢㗎，好誠心悔過，我唔係幫佢，佢嗰日係咁樣嘅喎，所以我想了解下你哥哥你而家嘅心情係點樣咯？我而家嘅心情都唔知點解講。佢第一次俾人威脅，佢應該同我講，但係佢冇，佢次次都係咁，直至爆大鑊啦，佢先話自己係被逼嘅，邊個信啊？我姐夫唔係人，同埋我朋友唔係人，但你咧，你自己更加唔係人，係咪啊？我係有錯啊！我錯喺當初唔敢話你知啊，錯喺嗰度軟弱啊！你知唔知？你啲朋友兄弟啊，真係好變態啊！你睇，我而家都俾佢哋折磨到自己都怕啦，仲俾我着底褲、着裙，要求我着裙上班。你知唔知啊？有時我換衣嘅時候都俾人哋睇到啊！佢變態到塞嗰啲帶喺我下邊，我行路都好難受，你知唔知？姐姐啊，一錯可以接受，兩錯可以。咁你都願意嘅，姐姐啊？
我問下你咧，有咩感受噶？好似咧，你着條裙，然之後咧空啷框嘅，你有咩感受啊？好難受噶，你知唔知？咩感受啊？行路都好困難咯。好困難，冇理由嘅。唔係我想着裙上班啊，係佢威脅我要我着裙上班啊，佢個發緊朋友。咁你都願意？但係佢錄咗視頻威脅我啊，我唔意都冇計㗎。即係你一唔咁樣做咧，佢就威脅你。啊，佢就話將嗰啲視頻發去我同我老公之間嗰啲親戚嗰啲群嗰度俾大家知喎。你覺得會咩？其實你覺得會咩？呢個係佢嘅好朋友嚟，你覺得佢會咁樣做咩？佢咁樣做對佢有咩好處啊？因為你都知啦，我生咗 BB 之後，成日都喺屋企接觸外國，出邊個社會又少，所以你接觸個社會少啫，但係你有腦噶嘛？我就係其實姐姐你根本自己之前咧應該係好享受呢啲刺激嘅。哦，呢個唔係我講噶啦。哇！但係咧講啲嘢真係人哋聽咗真係好咩㗎喎。你唔好話你自己單純啊吓，單純嘅人，你係一個成年人，有2個細路仔，咩係唔做得，咩係唔做得嘅，你應該好清楚。倒數第一咪。其實咧嗱，呢個女人啊，如果你話你被逼嘅，你可以即刻選擇報369嘅。佢都話俾人逼咯，我想問下你，你冇理由嘅，你咁樣去逼你，你又講下哥哥仔。如果佢係俾人逼嘅話，你聽我講先。依家喂，可以而家咩社會啊？報咗先，報警就係啦。先報咗先，證明佢係咪俾人逼。如果佢俾人逼嘅情況下，佢兩個係好大鑊嘅。既然呢個匿名女人，既然你嘅家已經散咗啦，你就直接報。真係㗎。報乜柒啫？佢而家報得到咩？洗乾淨晒點報啊？點報唔到啊？佢因為佢有個視頻咧，佢違背女人嘅意願啊，點報唔到啊？小月有冇喺度咧？其實真係有冇喺度咧？定係佢哋做嘅咧？女人收咗錢，收咗人哋錢，定係你真係好享受人哋呢味嘢咧？好中意涼浸浸咁走咧？收咗錢，咁佢收到啲錢冇辦法喎。小圓佢開頭真係，我覺得佢係好享受噶。你係咪好開心啊？我話俾你知，有冇啊，小圓姐姐，你有冇聽佢哋講啊？你係咪太熱咧？我話俾你知，蚊包蚊到熱得滯咧，要疏風咧。佢依家都未認識到錯，呢個女人原諒唔到嘅。你老公根本唔冇啊，小圓姐姐唔係好似佢哋講嘅咁樣，好似我真係好享受，冇啊，一啲都冇享受。其實係好辛苦，好難捱啊！嗰啲日子你知點辛苦法？我問你，你點辛苦法？手濕，老公知啦，因為又驚老公知道啊嘛。咁多人哋不篤屎你都食咯喎！你唔驚嘅咩？其實我問你一個問題啫，就係我即係我抽下嘢嘅時候，我踎低嘅時候，姐姐啊，你為你屋企2個細路仔好，為你個老公好。放手啦！你有病毒㗎，醫翻都唉嘥藥費啦。係啊，你想你老公原諒你，你唯一就係先報警處理，報咗369處理。如果唔係，你老公絕對唔會原諒你嘅。如果你話你未收過錢冇俾人逼嘅話，你Sam 哥啊，原諒唔到都有病啊！我呢位姐姐，我雖然話呢個係我有病，但係都唔係我自願㗎。我覺得你喺呢度鄙視我啊！你我冇鄙視你啊！你話你鄙視你都好正常啊！你嘛冇咁嘅知識嘛？我以後點解識生仔啊？咪得咯，我以後就唔傳染俾我屋企人啦。